各位街坊，你哋好啊！嗱，飄花手亞嘅戰鬥機咧，老夫子手上今日就有一批啦，啱喺保險櫃嗰度攞出嚟嘅，諗住攞去益街坊嘅。嗱，平時咧，你哋話問有冇嗰啲品質高啲嘅飄花手亞？嗱，今日你哋見識到啦。嗱，我哋一齊嚟欣賞下我面前呢批正正式式嘅冰種飄花嚟嘅。嗱，近影嘅品質咧，你睇下，每一條都係過頭位嚟嘅，每一條都係冰冰透透嘅，而且花色仲特別靈動嘅。嗱，飄住嘅花色係綠色嘅，好迷人。唔多講啦，即刻起條成品同大家分享下效果係點樣嘅。哇，嗱，真係夠晒冰啊！呢隻拍完光效果仲靚啊，啲花色幾靈動，兼且仲係達到成1分嘅厚度，都可以透到呢個程度。一般高貨我哋都做得比較好啲。而家嘅畫光嘅狀態之下都已經近透手啦，過埋支砂紙就可以拋光啊，搞掂啊！有啲光感睇住出嚟嘅，兼且仲可以透到呢個程度。而家成條手亞啲光感已經全部呈現晒出嚟嘅，搞掂。我哋一齊去睇成品效果係點樣嘅？哇，不得了啦！你睇下起火之後幾靚女啊！係咪講緊你哋咧？嗱，清爽水潤，飄花非常之靈動嘅，兼且仲係種老肉晒。嗱，啱晒啲靚女成個夏天佩戴嘅，無論出席咩場合都好，都可以輕鬆咁駕馭嘅。嗱，好似呢種冰飄花嘅翡翠手亞咧，老夫子工場呢度仲有好多嘅，即係如果各位睇啱或者中意嘅話咧，同老夫子單翻聲，我要一條，我嚟幫你哋安排。